期待已久嘅二期酒店咧，咁咧就正式開幕啦。今日咁咧就係你介紹朋友買，再買呢度咧就有雙重大禮包。咁到每一間咧，一個二期，每一間最好嘅有溫泉入戶。咁咧我基本上我係浸溫泉。反正冇人望到我嘅，你見到啊，可以望到嗰個無邊際泳池，係咯。咁咧。Hello， 我唐生咁咧，同大家嚟到呢個江門呢個叫古兜度假區嘅呢個百形漁泉灣啊。咁咧就我而家喺呢個 Holiday Inn 酒店度，今日咧就有好消息公布啊。咁咧期待已久嘅二期酒店咧，咁咧就正式開幕啦。今日咁咧就係12月28號啦，就正式開業。咁咧成呢個咧就係呢個叫其實而家咧都係洲際旗下嘅假日住算酒店。咁咧呢一座就冇溫泉入戶啦。咁咧呢一座成棟樓係有溫泉，成棟樓成個酒店咧係按照5星級嘅標準同埋5星級嘅配套。咁咧入邊有咩咧？咁兩座酒店咧有呢個無邊際泳池、溫泉入戶、會議廳，係咪中餐廳全部都有嘅。咁咧今日就有呢個開業活動啦。我帶大家上到上邊咧參觀下佢嘅房間。當然啦，我哋都同啲業主啊喺呢個客廳度食過飯。今日咧都有呢啲開業活動嘅，咁咧都可以同大家叫分享下呢個喜悅啦。咁咧大家業主翻嚟嘅話，嗱呢度我哋嘅一個浸溫泉嘅一個入口啦。上面咧就係嗱呢個中餐廳、西餐廳、SPA 3層嗰度，咁咧就上到去就係房間啦。OK，let's go， 帶大家咧去參觀下。OK，
咁咧同大家上到呢度咧，佢最高係10樓啦。咁咧同大家去睇下，呢度係佢嘅一個走廊。咁咧佢成座酒店係按照5星級標準去打造嘅。入到嚟咧係完全冇甲醛味，去晒甲醛味。嗱，同大家睇下。咁咧佢嘅所有嘅裝修啊，同埋成個風格咧係，因為佢洲際旗下有呢個次選假日啦，有皇冠啦。咁咧佢呢個標準係按照皇冠去打造嘅。咁咧當然咧佢係目標係升級成為皇冠假日酒店，咁咧就5星級，大家參觀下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一個叫商務房，一張床啦，商務房入到嚟咧係放咗呢一個即係啦行李櫃啦，浴巾啦。咁咧呢度做一個細嘅一個 mini bar 啦，係啦，細嘅 mini bar 啦。咁咧同大家睇翻咧成個間隔房間啊，跟住就有一個細嘅 sofa 係休閒嘅。咁咧呢度有一個雙洗手盆，同埋非常好嘢嘅，出到嚟咧就可以一個浸浴啦，浴缸啦，係啦。咁咧同大家去欣賞下，即係你喺度刷牙洗面，跟住咧沖完涼，係咪啊？直情就係咪啊？喺度浸溫泉。咁咧佢嘅設計都好嘅，佢做咗呢啲咁嘅防護欄咧，第一個安全，第二個咧佢係一個同大家睇下浴缸啊。咁咧浴缸大細，咁咧佢就做咗一個防護欄，安全同隱私咧。我哋行遠啲，大家感受下，你行過嚟呢邊影啊，咁咧就非常之，你行過喺嗰邊影啊，係嘛？影過嚟呢邊睇下咧，同大家睇下感覺啊，係嘛？呢個有一個防護欄啦。咁呢個其實呢個係通過去嘅，呢個咧就係佢每一間房咧有額外嘅一個陽台啦。嗱，呢個房間就可以坐喺度睇下日落啊、鹹蛋黃、財神山，真係好正啊！好多業主啱啱有啲業主一翻到嚟上嚟參觀咧，個個都哇讚口不絕。落到嗱呢度係正對住啊，正對住咧係一個溫泉區啦，同埋佢嘅泳池啦，同埋嗰個沖浪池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成個感覺咧非常之唔錯嘅。佢而家2期嗰個內園整緊啦，到時會整下啲一個叫類似情侶路咁樣嘅一個跑道啊、休閒棧道，同埋有個釣魚台，即係可以釣魚嘅，搭帳篷，係啊，非常之休閒。呢邊係今日天氣咧就多霧啊，如果係日頭天氣好咧，見到鹹蛋黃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啊。咁睇完商務房，帶大家睇下呢個飾木，即係呢個非常之吸引嘅總統套房。咁咧佢係一個超級豪華嘅套房啊！呢度一間房咧就雙床房嚟嘅。咁咧先帶大家參觀下總統套房先。咁咧佢係差唔多去到超過80平嘅房間，即係去到800尺。入到嚟咧都係一個行李櫃啊，一個呢個浴巾啊，係啦呢個。咁咧左邊咧佢係雙洗手間設計喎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廁所啦。咁咧呢度就可以做呢個 mini bar、咖啡機啊，呢啲全部都齊全嘅。mini bar 櫃啊呢啲都可以容納下，係啦。咁咧再同大家參觀下呢度陽台，有雙陽台，2個廁所，係啦。咁咧呢2間房打通咯喎。呢度其實佢間隔就係呢兩間房打通咁解。咁咧就豪華套房。呢度就做咗呢個好溫馨嘅，好似一個兒童玩嘅地方啦。咁咧佢呢度一個陽台，隔離個陽台，我先睇呢個住呢個叫套間，係啦，呢個洗手間啦。呢邊咧有2個都係雙洗手盆嘅設計。咁咧呢啲標準其實完全睇到咧都係按5星級噶啦，都係一樣喺度沖完涼，係咪啊？跟住咧直情就係咪好開心咁樣，直接咧就落嚟浸溫泉啦。咁咧浸完溫泉仲有一張台，係咪啊？俾你可以休閒下。呢個咧就係望到成個湖景，非常之正，係咪？即係佢做咗呢啲咁嘅護欄咧，其實因為你畢竟咧對面有樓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就第一個隱私，第二個咧就安全，因為有啲人你浸溫泉係地滑嘅，係咪咁講？咁咧就呢個咧就係其實更多咧就係一個安全作用。咁咧就做咗呢個護欄咯，因為有小朋友啊、長者啊，咁咧就所以咧就冇一個
佢個溫泉嘅地方都做咗呢個防護欄啦。呢邊都可以喺度攤下，又有浸完溫泉喺度整杯咖啡，你諗下幾正係嘛？都係一樣啦。望到成個溫泉區、沖浪池、兒童池一應俱全啊！咁咧，其實漁泉灣都好多配套喎。呢個物業中心隔離咧有一個呢個叫書吧，書吧隔離咧可以飲咖啡嘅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啊。咁咧就我哋別墅區啦。而家賣緊嘅13、12、15座啦，一樣可以望到天鵝湖、鹹蛋黃。咁咧就同大家睇翻，因為佢隔離嘅左陽台嘅。咁呢個陽台即係嗱呢個房間噶嘛，房間其實即係你房間可以出2個陽台。咁咧就呢度咧就入到嚟，喂，係咪啊？好輕鬆，休閒。呢度一晚咧，佢嘅租金咧最少都講緊1200蚊以上㗎啦，即係可能講緊平均價1500-1600蚊。如果節假日嘅話，去到接近差唔多2000蚊一晚。即係首一個附近，首一個咧就係一個叫有總統套房同埋5星級嘅標準嘅酒店，係啦。咁咧就呢度咧就係可以通房間，呢個陽台通房間，跟住咧就可以兩公婆啊，係咪喺度玩下？哇，幾舒服！咁咧就同大家一個好消息，開咗之後，因為我哋漁泉灣道啲業主都有關注視頻啊，即係睇啊，係咪唐生去介紹翻呢個漁泉灣嘅一個資訊啊？同大家講一講啊，而家最新嘅活動係10月份咯，10月中開始嘅，而家10月尾啦，就10月18號開始嘅，就你買介紹，即係我哋係漁泉灣業主，你介紹朋友買再買呢度咧，就有雙重大禮包。咁咧有一重大禮包就係老業主係送1年溫泉券啦，即係你喺樓下，即係呢個溫泉池係無限浸溫泉嘅。新客戶咧就送2年嘅溫泉嗱，同大家睇一睇。當然你房間咧，佢2期房間咧可以任浸啦。咁喺樓下，因為個池嘅流量比較大，同埋咧都比較休閒，咁咧就送2年嘅溫泉券嘅新客戶1年，老業主係送1年嘅，係啦。咁咧而家仲多咗個優惠就係都係從即係10月呢個即係10月中開始到12月尾啦。你只要係漁泉灣業主介紹朋友買咗漁泉灣做鄰居咧，咁咧就送你一晚嘅呢間總統套房，係咪？送一間總統套房啦，同埋一圍晚宴，即係12人嘅一個晚宴啊，即係送你一餐豪華晚宴，咁咧就都幾開心㗎。新客戶有係咪？即係我係漁泉灣業主，我介紹我朋友買咗啦，咁或者我啲朋友買咗，咁咧係咁咧就新老業主有1年啦，即係有呢一個有一晚啦，總統套房啦同一圍台啦，新客戶都係一樣。有呢一個1晚嘅總統房同埋一圍台嘅，咁咧就再加埋溫泉券，係嘛？而家活動，因為之前大家都知，佢一期咧當時好似嗱，呢啲交晒樓呢啲一期啊，呢一期單位咧其實全部當時咧係要俾家私費嘅，俾3萬，即係2萬2到5萬之間，即係你細單位就2萬幾，2房3萬5，3房要加到5萬蚊嘅家私費。而家我哋買緊呢個新嘅2期啊。咁咧2期嘅產品咧，佢嘅家私嘅活動咧就你加1萬蚊咧係全送，或者你買個3房係咪？即係人哋交5萬噶嘛，咁咧就當係一個活動啦，咁啊送家私電器活動嘅啊。咁咧而家啲單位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，你睇下一排冇更新啦，你睇12、13座準備收樓啦，入邊裝好晒，咁咧你業主翻到你都知嘅。呢個來源咧挖緊係咪搞完呢個來源咧，直情去收樓啦。入邊嗰啲咩電梯啊、大堂全部都整緊，地下停車場嗰啲基本上整到七七八八啦。咁咧就基本上就11月尾咧就13座收樓，12座咧就係12月份收樓。咁咧就呢2座收樓之後咧，咁咧大家即係佢係用叫溫泉池啦。咁咧到時候個房間啊，嗰個出租啊，即係你一晚你租俾人哋咧個房費咧係貴好多嘅。咁咧再睇埋隔離嗰個雙人床啦，OK。咁咧帶大家睇下呢個雙人床嘅一個房間，入到嚟都係一個放行李架啦。咁咧有個 mini bar 係啦。咁咧呢個咧都係一個雙人床嘅設計，都每一間咧，因為佢2期每一間最好嘅有溫泉入戶，有大露台同埋係咪啊？都係
雙洗手盆啊、廁所啊咁樣一個設計，即係佢每一間你沖完涼咧，其實出到嚟咧都係直情係浸溫泉，係咪啊？咁你翻到嚟沖涼又方便啦，即係其實你可以理解為，如果我住呢間咧，我唔需要着衫㗎，同大家示範下，沖洗，跟住咧不過呢個要呢個咧都係防滑嘅，係啦，咁咧都係防你真係唔着鞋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大家睇得出嚟。咁咧我基本上我係浸溫泉，反正冇人望到我嘅，你見到周街都冇人嘅，係咪啊？係咪？你直情剝光豬係浸得噶啦，所以你喺呢度住咧，你唔使帶泳衣，直情係浸得噶啦。當然啦，佢浸溫泉咧係酒店會幫你包埋嗰個，即係我住呢間房，佢會幫你包埋啲溫泉水嘅費用嘅。咁喺呢度都係一個陽台嘅設計啦，係咪啊？間隔啦就呢啲咧就係一個基本上間隔一樣，就係一個雙人床嘅設計。咁咧同大家去睇一睇個 view 啦，呢個 view 都唔錯。咁咧左邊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嗰個無邊際泳池，係咯。咁咧就呢度可以望無邊際泳池啦。咁咧大學城呢個咧就係售樓部嘅位置。咁咧呢個天鵝湖啦，都係一個天鵝湖。望到咧對面就係個碧海銀湖嘅一個別墅區啦，同埋呢個黃茅海啦。咁咧呢啲係全部係濕地公園同生態嘅。咁呢間房其實都唔錯啦。咁咧同大家睇下呢個係售樓部啦。咁咧佢成個感覺係非常之唔錯嘅。真係正，所以大家咧真係有機會可以翻嚟試一試，係咪？咁咧因為佢二期咧就嘅酒店同埋二期住宅咧係一個溫泉池啦，同埋景觀嶺啦。咁咧租金咧一定係貴啲嘅，即係譬如而家Holiday Inn咁咧呢一座係冇溫泉噶嘛，係咪？呢一座呢個咧叫都係自選假日，咁咧就係23年5月份開嘅。咁咧個環境各方面都唔錯啊，4星級標準，咁咧就冇溫泉，一晚一房都租到成400-500蚊啦。咁咧佢就冇兩房嘅設計，但係佢有啲大單邊房就500-600蚊。咁咧我哋呢度呢啲咁嘅普通嘅，基本上都租到都成1000蚊一晚㗎，係咪啊？咁咧就會帶動成個即係成個住宅區嘅一個租金啦。咁樣我可以理解為一期嘅住宅一房，即係業主買咗嘅一晚咧，一房都係400-500蚊，兩房就600-800蚊，三房千零蚊啦咁樣租金。咁二期到時加埋樓俾酒店託管咧，有溫泉池呢一種單位，一房咧起碼都貴200-300蚊，好正常嘅。即係你好似我買咗開放式嘅一房，咁咧一晚起碼租到成差唔多1000蚊，係咪？兩房嗰啲咧一定係1200蚊以上㗎，三房唔使講啊，超過1500蚊，即係個租金啊。咁咧好多人都會翻嚟想住翻二期酒店或者係二期嘅嗰啲託管單位，所以咧而家講真嘅，二期嘅話，而家叫15座啦，佢嘅細單位而家緊清緊貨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翻嚟中軒。OK， 咁咧同大家介紹下，佢成一座咧就10層高啦，咁咧地下負1咧地下停車場，一樓咧其實呢個一樓就係地下意思啦，二樓咁咧2樓咧就係中餐廳、西餐廳、會議廳，呢個 P 咧就係揼骨嘅按摩嘅。咁咧就 SPA 都喺呢度，咁咧3樓以上就房間啦。呢度有寫啦，有客房、水療，有呢個御華廳、御景廳、中餐包間，咁咧水上樂園呢配套，全部按照5星級標準打造嘅。Okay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